好啦，跟住我哋嘅頒發咧就係 Top District Award， 我哋有請我哋嘅 Chief Executive Officer Mr. Alger Fung 為我哋頒發嘅。好，得獎係 AL District 嘅 Alan Lin。咁 Alan 咧同時咧喺 Company Level 咧攞到2024 Top District Director PAFYC 第5名，2024 Top District PAFYC 嘅第1名，恭喜晒 Alan！ 好啦，請 Alan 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啊！咁啊，即係我哋其實每一年咧都希望攞到一啲嘅成績，咁但係攞完一個獎之後咧，到下一個 moment 咧就放低㗎啦。咁放低咗之後咧，就要繼續做咯，等出年再攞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堅持。咁但係亦都有一樣嘢咧，就係話其實咧，我哋每一次做完一啲生意翻嚟咧，都即係嘆一口氣就好彩做咗。咁做咗係咩意思咧？起碼都叫幫咗個家庭咧提供咗一個基本上嘅保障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有時唔好彩嘅嘢有時都會發生。咁但係發生嘅話咧，咁我哋都好彩講一句就係話之前同佢做得好充足嘅保障。多謝大家。